老婆被 TVB 封殺，意見話人心肉做啊！大公仔、張鳳、水樽，你哋約埋去 cam 啊？佢哋尋日幫澳洲旅遊局份筍工 promo 咋，哇，做6個月就袋10萬蚊澳幣，不如叫 Yoyo 去 in 啦。有傳佢月尾約滿 TVB 會過檔 HKTV 啊，不過 TVB 就因為咁封殺佢，唔使佢宣傳人心解碼2啊。原本留咗個期係宣傳，咁但係我只可以講係尊重佢決定咯。老婆仔早幾日都咁講啦，流住 TVB 血嘅老公就梗係 TVB 係一個機構 ，TVB 唔會小氣嘅。話係啲人處事有問題喎，一邊叫人續約，一邊就 cut 宣傳。咁你又叫人哋點續約咧？係咪先？咁呢個咪誠意咯？你明唔明啊？其實有好多嘢係係要養住嘅，人心肉做啊，唔係淨係錢，即係對待好啲，大家開心啲㗎嚇。不過王維基嗰邊好似我聽講話啲人工都唔錯嘅。但 Yoyo 會點揀，就由翻去經理人去傾啦。